今集呢，我就同大家嚟到珠海，分享一間我之前食過嘅江南小食店。咁呢度嘅蟹粉小籠湯包，又或者係菊花魚，無論係味道同埋賣相，我覺得就真係好唔錯。如果你第時喺珠海、澳門過關嘅話，突然間想嚟個輕食，就可以嚟呢度試試啦。咁其實呢間餐廳呢，就喺珠海嗰邊嚟嘅。咁我之前食過呢，我都覺得個價錢都幾抵食嘅，所以今次呢，我就推介俾大家啦。咁但係呢，睇呢間餐廳有啲咩食之前呢，我哋就講咗點嚟間餐廳先。如果你試過喺珠海拱北呢邊過澳門，相信你對來魅力口岸城就一啲都唔會陌生噶啦。咁呢度嘅形式就同羅湖啊、蓮塘嗰邊都係一樣，喺商場裏面呢，都可以揾到好多唔同風味嘅食店。咁行到去南一門之後，再轉去右手邊。再行多幾步之後呢，就嚟到今日食飯嘅蘇曉悅江南小吃啦。咁雖然話呢，呢度行嘅係一個偏大眾化嘅路線，但入到嚟嘅感覺係簡約得嚟，坐得呢都幾舒服。咁同好多餐廳一樣，喺牆上面呢，亦都會揾到啲好似係唔滿意就無條件退換等等嘅承諾。而喺呢個小型嘅茶水區度，呢啲罌仔我哋初呢都以為係啲調味料嚟。咁其實呢，佢裏面係裝咗3款，包括係五仁醬丁、黃金豆同埋酸豆角嘅小食，而呢啲小食仲係無限量任食嘅添。咁聽個店名都估到，呢度食到嘅都係一啲傳統嘅上海菜。咁喺度就算係即場現做嘅蟹粉小籠湯包，又或者係其他嘅小食，好似係姑蘇蝦滑春卷、一大碗嘅鴨血粉絲，個價錢呢都好親民。咁肚餓呢，就唔講咁多住，啲嘢嚟齊呢，我哋就開餐先啦。咁呢碟豌豆苗拌鮮腐竹，其實呢，佢係一個餐前嘅冷盤嚟。啲豌豆苗呢，食起上嚟都好清新。咁雖然整體嘅味道就係清淡咗啲啦，但係以餐前小食嚟計呢，其實都 OK 噶啦。至於依籠現場即做即蒸嘅蟹粉小籠湯包，咁我就覺得佢嘅皮都做得唔算係太厚，仲可以好隱約咁見到入面嘅蟹粉啦，同埋啲湯汁嘅。咁食呢啲湯包最緊要係咩呢？就梗係趁熱啦。呢個蟹粉小籠湯包呢，佢裏面嘅汁呢，其實真係好多下嘅。呢個餡裏面呢，就唔淨止係蟹肉嘅，咁佢裏面都有少少豬肉喺裏面撈埋一齊。咁我就覺得呢啲豬肉都係新鮮嘅。咁但係如果裏面嘅蟹呢，可以再多啲嘅話呢，咁啊滿足下我哋呢啲咪食蟹怪咧。相信呢個蟹粉小籠湯包呢，就會更加正啦。跟住嘅經典蟹黃拌麵，以一間行大眾化路線嘅餐廳嚟講，純計個排場呢，個配搭已經係一啲都唔馬虎噶啦。因為碗拌麵係會跟埋薑醋啊、番茄仔啊、酸瓜啦同埋麵筋呢啲咁嘅配料嘅。咁呢，我就4款配料都一次過試勻晒，究竟邊樣先係最正呢？相比頭先個蟹粉小籠包呢，我就覺得呢個蟹黃撈麵呢就更加好食啦。因為上碟嘅時候呢，係有一盤蟹粉喺側邊啊，咁我哋咧就全部倒晒落去撈啦。咁佢裏面嘅蟹粉呢，其實我覺得個蟹味係好濃嘅，鹹就好似係鹹咗少少，咁不過呢都係可以接受到嘅。咁最緊要呢，就係佢撈出嚟嘅麵呢，係每一條呢，佢都會黐住好多咁嘅蟹粉啊喺上面嘅，咁所以食嘅時候呢，我覺得呢就真係非常之好食嘅。咁不過呢，喺呢度食蟹黃撈麵呢，就唔係淨係食撈麵咁簡單嘅，因為上嘅時候呢，佢會俾4個配菜俾我哋啦。咁喺4個配菜裏面呢，我就中意加啲薑醋落去食啊，酸酸地咁呢，就好似有啲食緊大閘蟹嗰啲咁嘅感覺啊。咁另一個我推薦嘅配菜呢，就係側邊嗰個呢，望落好似係牛肉咁樣。咁其實呢，佢係一個醃過嘅豆乾嚟㗎，撈埋一齊食嘅話呢，個口感呢就真係幾好嘅。菊花魚呢，其實就係蘇州嘅一道名菜。咁佢嘅做法係先將條魚芥花炸完之後呢，再淋啲顏色好鮮豔嘅糖醋汁上去。咁加上今次碟魚只係呢用咗魚嘅一部分嚟做，個造型呢，我覺得就真係幾別致啦。咁呢個菊花魚呢，喺之前呢我都係未食過嘅，咁啊相信呢呢個菊花魚應該係新出嘅。咁佢上嗰陣時呢，其實佢都幾 cute 嘅喎。咁因為呢，我初呢，我就以為佢係成條魚上嘅，咁成條魚上賣20幾蚊，冇理由咁抵啩。咁上到嚟之後呢，原來佢都係一蟹仔嚟嘅啫。咁呢條魚食嘅時候呢，其實都好酥脆嘅。咁就算呢，佢係有啲汁淋咗喺上面嘅話呢，我都覺得佢依然都唔會話擺耐咗啊，或者係等咗隔咗一陣先食呢，佢係會變腍嘅，完全係冇呢件事嘅。咁成條魚嘅靈魂呢，就一定係個汁啦。咁呢個汁呢，初我都覺得佢應該係啲酸汁嚟咁，但係呢，食嘅時候我就覺得甜味呢係會比酸味再多啲。但係呢啲酸味呢，就唔係話用嗰啲醋啊嗰啲做出嚟嘅，所以呢，就唔會話係好搶喉啊、好澀眼啊嗰啲咁嘅嘢嘅。
咁我覺得呢條魚呢，食落去都好開胃嘅，細路仔就一定中意食噶啦。咁依籠小壇東坡肉，順睇個顏色都已經好吸引噶啦。咁一睇呢，就知佢並唔係靠啲咩老抽啊、大量嘅醬油嚟調色嘅。咁喺上台嗰刻都隱約可以聞到佢有陣酒香味。嗱，咁你就唔好睇佢細細件，就以為一啖就可以食得晒。其實呢件東坡肉喺店員幫我哋一開四之後，佢都依然呢有翻咁上下嘅份量嘅。其實呢，東坡肉呢就係用呢個五花腩做出嚟嘅。但係呢次嘅東坡肉食出嚟呢，我就覺得係完全係唔會話有一種好油膩嘅感覺嘅。咁尤其是佢豬皮嗰 part 咧，都係好彈牙。咁至於皮下嗰層肉呢，食嘅時候嗰種口感呢，我就覺得佢都係腍腍地，就唔會話係特別韌啊。咁食落去嘅味道呢，唔算係甜。我相信佢做嘅時候呢，佢就唔係用糖色嚟做嘅。我估咋嚇，應該呢就可能係用嗰啲紅米啊嗰啲嚟做呢隻紅色出嚟嘅。咁有時啲人聽到東坡肉呢，好似阿麻煩嫂咁樣呢，即係未食之前呢，就話：哎呀，好肥好肥啊咁樣。如果你真係驚佢肥嘅話呢，你就可以夾埋去隔離嗰嚿荷葉夾一齊食啊。其實呢個荷葉夾呢，就唔係用荷葉做嘅，佢只不過呢係一個麵包皮嚟嘅啫。咁連埋呢個荷葉夾一齊食呢，我就覺得個油膩感呢就真係會降低啲嘅。咁啊，以我嚟計啦，我就中意呢唔包任何嘢，淨係食個東坡肉呢已經係好 OK 㗎啦。咁呢個南京牛肉鍋貼呢，上台嗰刻我覺得呢煎得出嚟係幾香嘅。食嘅時候呢，佢裡面嘅餡嘅牛肉味都係好重嘅。咁但係如果個皮咧可以再做得薄少少嘅話呢，咁我相信呢個鍋貼咧就會更加 perfect 啦。跟住呢碟賣相咁精美嘅江南四味碟，其實呢，佢就係由4款獨立嘅餸，包括係老上海四喜烤麩、蒜泥豬頸肉、香江馬蘭頭同埋鮮肉酥餅拼出嚟。咁如果你怕逐碟叫，份量太多食唔晒嘅話，但係呢又想逐樣試啲，咁你點呢款四味碟就啱晒啦。咁呢款蒜泥豬頸肉，佢個豬皮咬落去呢都係爽爽脆脆，個口感呢我覺得都係幾得意嘅。而裏面嘅汁喺初初食嗰陣只係有輕輕嘅辣味，但係之後呢啲辣味就會慢慢滲出嚟。不過佢嘅辣度其實我都 OK 嘅。咁呢碟香江馬蘭頭，佢係會輕輕有啲蔬菜味，但加埋入面鹹鹹地嘅豆乾一齊食，夾出嚟嘅味道呢就唔會話太過清淡。咁食嘅時候綿綿地，個口感呢都幾特別嘅。至於另一款老上海四喜烤麩，同我哋平時食開嘅甜酸齋就有啲相似啦，但係呢，佢就會多咗份酒香味，甜甜地，其實佢都幾開胃嘅。接住嘅鮮肉酥餅，起初呢，我哋都以為只係好似係老婆餅嗰啲咁嘅嘢啦，但係後尾食落先發現，裏面呢其實係一個肉餡嚟。不過個油酥皮食起上嚟呢，就真係好香口下嘅。就算呢，我哋唔係即刻食佢，佢個皮呢依然都係咁酥脆，加上裏面嘅肉餡亦都好彈牙，咁得一個仔就好似有啲唔夠喉啦。咁跟住依鍋酸辣沙鍋鴨血粉，裏面呢就會揾到啲鴨血啊、豆泡筍絲、黃豆之類嘅配料喺入面。咁因為碗粉係用砂鍋上啦，就算我哋擺到最後先食，佢嘅溫度依然都係 keep 到嘅。咁大家都知啦，其實我唔係點食辣嘢噶嘛，但係我覺得呢，呢個粉絲食嘅時候呢，你就唔好俾佢個表面呃到啊。實質上呢，我覺得佢真係唔係話特別非常之辣嘅，呢隻辣味都可以接受到。咁裡面嘅鴨血呢，就同豬紅係差唔多嘅啫，咬落去嘅時候呢，係有啲咬口嘅。不過呢，我都係奉勸大家啦，如果你真係食唔到辣嘅話呢，都係叫翻去嗰個叫做金陵砂鍋鴨血粉絲啦。今餐埋單嘅價錢就係240蚊。不過咁講啦，如果你想食到好高級口味嘅上海菜，呢度呢就真係俾唔到你嘅。但係如果你想揾間性價比高，一次過可以食到好多款經典上海菜嘅餐廳，呢度呢就可以話係勝任有餘啦。而喺今日咁多款餸入面，我就比較中意經典蟹黃拌麵同埋招牌菊花魚呢兩味餸，因為個蟹黃同埋個糖醋汁，我覺得呢都係做得相當之唔錯嘅。大家如果第時嚟到嘅話，就真係要試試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呢就落澳門咯。喺度呢，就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